嫁咗過嚟20年都冇生過仔，你根本就係隻唔識生蛋嘅老母，雞絕後腦，即刻同我滾出陸家。15歲就嫁入陸家，出盡沈家祖傳嘅秘術，幫夫家賺到足足20年嘅暴天富貴。但沈素敏點都估唔到，最後換翻嚟嘅竟然係前夫為咗娶新妾時，用一張休書，連夜將佢哋母女3人好似垃圾咁掃出門口，一分錢活路都唔俾，為咗殺人滅口，硬搶佢身上嘅祖傳查桑秘術。前夫更加派埋茶客殺手一路死練爛打，逼到佢哋母女喺關外凍到仆街嘅極寒冰原上面，活生生凍成咗3尊冰雕。不過陸家嗰班着起龍袍都唔似太子嘅衣冠禽獸，算漏咗一步。沈素敏唔單止冇死，仲比黑瞎子嶺最令人聞風喪膽，塊面有刀疤嘅殺神霍鐵城，夾硬喺燕王爺手上搶翻條命翻嚟當爛泥，遇上爛泥。當絕代茶女遇上北疆攞過特等公院嘅退役將軍鐵城哥，你俾個名分我幫你將成座荒山變到流金淌銀，起大樓封富豪。呢一場震撼成個大梁朝嘅錦宴逆襲正式開盤。大梁朝景和35年，關外嘅冬雪下得比往年都要邪門，黑瞎子嶺嘅狂風好似刀片一樣刮落塊面度，痛到入骨。風聲穿過密密麻麻嘅松針，發出好似女人半夜喊嘅尖叫聲。膽小啲嘅村民叫呢度做哭靈嶺，平時連最唔要命嘅私戶，去到呢個時候都絕對唔敢行深山半步。但偏偏喺呢一日風雪最勁嘅夜晚，一個高大得好似黑鐵塔咁嘅漢子，正背住一捆柴，深一步淺一步咁行落山。佢叫霍鐵城半邊面打橫支住一條好似蜈蚣咁用地嘅刀疤，嗰陣係喺北疆戰場上面俾馬刀夾硬劈開嘅。村入面嘅細路見到佢就喊老人家，私底下喺度就條條舌，話佢身上殺氣太重，黑死老母注定一世打光棍。最後死喺山入面嘅孤星殺神。霍鐵城慣咗孤獨，亦都慣咗風雪。不過當佢路過半山腰嗰間荒廢咗好多年嘅山神廟嗰陣，腳底忽然踢到件硬邦邦嘅嘢，佢停低腳步，鉸一樣嘅黑眼珠喺風雪中微微一眯。嗰度有一隻手，講得準確啲，係一隻喺雪堆入面凍到近乎全透明，但依然好蒙細嘅女人。手隻手腕上面竟然仲死死揸緊住一截俾人扯到爛晒嘅江南軟某。喺呢個呼氣都成冰嘅北方極寒之地，點會有着住南方師爺嘅女人？霍鐵城心頭一震，佢一嘢揈開啲柴，用個對生晒口嘅粗粗大掌起勢爬開啲積雪雪層。下面一幕邪門又慳涼嘅畫面就咁擺喺眼前，一個望落35、36歲嘅婦人，成個人好似一尊定咗格嘅冰雕。佢全身都係傷，身上嘅野生衣裳一早俾啲攻擊同亂石撕到變晒碎布條，露咗出嚟嘅皮膚全部都係凍傷嘅紫色斑塊。但就算喺呢種幾乎必死嘅絕境入面，佢依然用自己嘅身軀縮到好似隻蝦咁，將兩個細嘅死死護喺心口。大啲嘅女仔，大概6、7歲細啲嘅德果，
3、4歲母女3人已經連發抖嘅力氣都冇埋，呼吸弱到好似隨時會斷咁搵死。霍鐵成低聲鬧咗句，但當佢手指頭探向女人嘅頸節，摸到嗰下好微弱，但仲漸強跳動緊嘅脈搏嗰陣，佢對眼珠一下子縮咗縮，仲邪門嘅係昏迷緊嘅女人，好似感應到生人嘅體溫，乾爭爭嘅嘴唇微微喐下喐下，發出嘅唔係求救，而係一串奇怪怪嘅胡言亂語。雪頂寒茶，要避其孔芒，火唔可以用，柳木唔可以用。霍鐵成喺北疆做過10年探子，刀口舔血嘅日子，令佢有住普通人冇嘅敏篤度。呢個女人絕對唔係普通俾山族打劫嘅難民，佢咬字好清，就算喺就死嘅邊緣，對手凍到發青，都依然緊緊拳埋，入面死死護住一個塞到嚴絲合縫嘅精鐵細盒。嗰個鐵盒上面刻住嘅雲紋係江南貢茶之家嘅專屬族徽，江南徽州陸氏霍鐵成。盯着嗰個徽章，眼底閃過一抹深沉嘅暗光。呢個冰天雪地嘅北方荒山，點會無端端跌咗3個帶住江南貢茶秘密嘅半死人出嚟？風雪越嚟越大，野狼嘅叫聲喺唔遠處一聲接一聲。霍鐵成冇猶豫咁耐，佢一嘢除落身上件厚重嘅羊皮大袪，將嗰個凍到就快僵硬嘅母女3人一鑊熟包晒入去，用麻身往自己心口一勒，好似孭住一座大山咁，頂住漫天大雪，大步向山下嘅木屋行去。霍鐵成嘅木屋起喺村頭最偏僻嘅角落，當佢帶住3個成身雪唔知死活嘅人行過村口嗰陣，幾個半夜起身屙尿嘅村民挨住窗罅一睇，頓時嚇到出晒冷汗。哎呀媽呀！霍家嗰個殺神孭住啲咩翻嚟啊？睇落似3個死人喎，啲衫紅紅白白咁，莫非係山入面嘅女鬼可助？我都話佢條命硬，遲早會惹埋晒啲污糟嘢翻嚟。流言蜚語喺風雪入面傳得仲快過啲風，但霍鐵成根本啲佢都傻。砰！木門被重重閂埋，將風雪同埋嗰啲衰格嘅魔探全部隔絕喺外面。霍鐵成起手就將個炕燒到熱辣辣，又喺屋中央升起咗一個極旺嘅炭火銅盤，暖烘烘嘅火光，瞬間將間黑麻麻嘅木屋照到通明。佢解開大滲，將母女3人平排擺喺炕上。呢個時候，佢先真正睇清楚呢個女人嘅樣。雖然佢今年已經30有5，眼角帶住歲月留低嘅皺紋，兩邊面塊凍到又紅又柱，但嗰種骨子入面滋出嚟嘅溫軟同清麗，依然係呢個北方粗野山頭從來未見過嘅絕色。嗰種味就好似江南煙雨咁，潤物無聲，但極有骨氣。2個細路女同佢生成一個餅印，特別係大嗰個，就算瞓埋眼，眉頭都仲緊緊鎖住隻小手，死死揸緊住阿媽嘅3角。水水女人又開始講夢話。霍鐵成粗手粗腳，但又好細心咁倒咗碗熱辣辣嘅貢湯，單手扶住女人個後腦勺，慢慢餵咗落去，咳咳。隨住一陣激烈嘅咳聲，沈素文終於慢慢冇開眼。嗰係一雙非常清亮嘅眼，完全冇穿褲嘅雲道，反而深邃到好似一潭寒泉。
當佢睇清楚眼前呢個成面刀疤，好似鐵塔咁大隻嘅陌生男人嗰陣，本能嘅防備令佢成身肌肉一下子揈緊下意識，就去摸心口個鐵盒，唔好亂喐。你對手腳如果再用力，呢層皮就直接凍到甩出嚟。霍鐵成嘅聲沙啞沉重，好似兩塊生鐵喺度摩擦咁。沈素文一驚，即刻擰轉頭睇側邊，當見到兩個女，雖然面色皂白，但呼吸已經順翻，身上仲冚住暖和嘅舊棉被，佢眼眶一熱，兩行眼淚當堂流咗落嚟。多謝恩公救命之恩。沈素文掙扎住想爬起身行禮，卻被霍鐵成一巴掌撳咗回去。嗰下力好大，但掂到佢膊頭嗰一刻，霍鐵成已經收翻咗90%力，救你哋順水順手。霍鐵成搬咗張矮凳坐喺炕前，對道眼直勾勾盯着佢。但我霍鐵成呢度藐視，容不下不明不白嘅人。你係邊個江南陸氏嘅人？點會落到嚟關外乞食？聽到江南陸氏4個字，沈素文嘅身體不易察覺咁震咗一下。佢望住眼前呢個眼神獨嚟到，好似睇穿人五臟六腑嘅刀疤大漢，知得分唔過，慘笑咗一聲。恩公既然認得陸氏嘅徽記，想必都係見慣世面嘅明白人。小婦人沈素文的確係徽州陸家嘅媳婦。媳婦霍鐵成挑咗挑眉，係。沈素文深深吸咗一口氣，將嗰啲差點將佢撕裂嘅屈辱同痛苦，一字一隻字咬牙切齒咁講出嚟。佢15歲嫁入陸家，陸家係江南數一數二嘅茶商，但嫁咗過號20年，佢只係生咗2個女。前夫陸懷德係個冇鬼肉，又愛面子愛到死嘅偽君子，20年冇仔生，奶奶指住我個鼻嚟鬧我係唔識生蛋嘅老母雞，斷咗陸家香火嘅老絕喉。沈素文嘅聲好輕，卻帶住凍到入骨嘅涼意。2個月前，陸懷德娶咗新妾侍，嗰個妾侍入門先得，3個月就話有咗。奶奶同老公就連夜寫定休書，用7出支條入面嘅母子，將我哋母女3人硬生生踢出家門，淨係因為冇仔生。霍鐵成東笑，關外呢啲流放之地，佢見得太多污糟嘢。如果只係普通休妻，一個手無縛雞之力嘅江南女人，點可能喺幾千里外嘅北方冰原上面，俾仇家追殺到連行李都冇埋得翻條命？沈素文望住霍鐵成，忽然慘淡一笑，恩公果然分唔過。佢哋休我係因為冇仔，但佢哋要殺我係因為呢個鐵盒入面嘅嘢。佢用面抖嘅手輕輕臨摸住嗰個冰冷嘅鐵盒。陸家之所以可以接到御用貢茶嘅生意，全憑我沈家祖傳嘅茶桑秘術。當初我低價入陸家，將秘術毫無保留咁交出嚟，先有陸家呢20年嘅富貴榮華。而家佢哋過河拆橋，一邊想要我讓出大婆個位，一邊又驚我帶住沈家嘅秘術投靠人哋，更驚我告上官府攞翻屬於我沈家嘅家產。所以佢哋一不做二不休，喺休書落定嗰一刻就派咗殺手袁路跟實我，想等我喺北上尋親嘅路上面帶住個女意外凍死我，死喺荒郊野外。講到呢度，沈素文對眼爆，發出一股驚人嘅恨意同硬氣，但我唔甘心。
我啲女有咩無辜憑咩？佢哋擔住我沈家秘術帶嚟嘅錦衣玉食，而我啲女就要喺呢個冰天雪地度凍死。我條命唔要，都帶住佢哋逃入深山。本來以為今日死定，點知遇到恩公屋入面，頓時靜到好似死城咁，得返銅盤入面嘅炭火，間中傳出啪啪嘅爆裂聲。霍鐵城望着眼前呢個女人，佢明明已經虛弱到極點，但對眼入面閃賴嘅光芒，比起佢見過最利嘅刀刃仲要耀眼。呢個女人骨子裏有一股好可怕嘅魂勁。故事幾好聽，霍鐵城企起身拍咗拍三角嘅灰塵，但我只係個窮打絲嘅。我幫你唔到去對付江南嘅有錢佬，亦都惹唔起嗰班殺手。等大雪停咗，你養好傷就帶住細路走啦。恩公沈素文急急腳嗌住佢，因為用力得滯，佢劇烈咳咗幾聲，仲咳埋血絲。咳咳，恩公，我唔需要你幫我對付陸家，我只想活落去，俾我啲女活落去。沈素文死死盯着霍鐵城個背影，用晒全身嘅力氣鋪出自己嘅籌碼。恩公雖然樣貌生得無罕，但心細如塵。頭先你入門嗰陣，腳步好沉，右腳落地比左腳慢咗半拍，呢個係好多年前整傷膝頭哥留低嘅舊患。每逢陰雨風雪，一定好似萬針穿心咁痛，係咪？霍鐵城個身一下子僵住，佢慢慢擰轉頭，眼中嘅殺氣更甚。你查我沈家唔單止精通查喪，更加因茶入藥，傳承咗幾百年。你嘅傷係戰場上留低嘅暗疾氣血瘀滯，如果冇秘藥調理，唔使5年你條右腿實廢。沈素文完全唔驚咁迎上佢嘅目光，一字一隻字咁話：我沈素文可以用沈家嘅藥方幫你醫好右腿，調理好你身上所有暗傷。唔單止咁，呢座山嘅土質我頭先喺雪地度試過，雖然貧瘠冰冷，但極之適合種植北方罕見嘅雪頂寒茶。只要你俾我哋母女3人一個容身之所，我有信心唔使3年，將你呢座荒山變做流金淌銀嘅寶山風雪。好似喺呢一刻停晒，霍鐵城轉翻身，居高臨下望住呢個瞓喺床上面嘅弱質女流。你威嚇我，唔係求合作。沈素文坦然望着佢，眼中冇一絲一毫嘅扭捏，得返為咗生存而展現出嚟嘅絕對理智。村裏面啲人都傳話你係殺星黑妻黑子，所以32歲都仲係個窮光棍，而我係一個35歲帶住2個女嘅廢物棄婦。我哋2個喺世人眼入面都係最下等嘅爛泥。但如果呢2爐爛泥合埋一齊呢？沈素文夾硬坐起身，將2個瞓緊覺嘅女抱緊啲。你俾個名分我同細路，等嗰班追殺我嘅殺手以為我認咗命，隨便嫁咗個窮之戶而放低戒備，我亦都可以幫你塞住村入面啲八婆口，幫你打理家務，醫好你條腿。等3年之後寒茶開滿山，恩公如果想趕我哋走，我哋絕對唔會縱住你。如果恩公唔嫌棄，我沈素文就一世做你嘅賢內助，幫你起大樓，幫你封富豪。睇住呢個喺絕境入面仲可以有條有理咁分析利弊，甚至將自己當成籌碼嘅女人，霍鐵城嗰粒
好似冰封咗10年嘅心，第一次出現咗一絲細微嘅裂痕。有意思，真係好有意思。一個被江南大戶人家當係草芥，因為生唔出仔而被羞辱渣打嘅女人，竟然有咁嘅膽量同氣魄，你唔驚？我比嗰班殺手更壞。霍鐵成行前一步，佢將帶住刀疤嘅面差點貼到沈素文眼面前，成身嘅殺氣排山倒海咁砸過號。沈素文完全冇退縮，連眼都冇眨一下，佢只係溫柔咁摸咗摸細女，額將因為保暖而慢慢恢復紅潤嘅塊面，輕聲話：一個會喺風雪夜將三母女孭返屋企嘅男人，就算再壞都壞唔過嗰班着住龍袍卻要將自己親生骨肉逼上死路嘅陸家貴人。霍鐵成死死盯着佢，過咗好耐，佢忽然放聲大笑，嗰下笑聲沉悶又雄渾，好似想將呢間木屋頂上面嘅積雪都震晒落嚟。好好一個壞唔過着得衣冠楚楚嘅貴人。霍鐵成收起笑容，眼裏嘅殺氣喺呢一刻全數化作一種極之認真嘅野性光芒。佢行到台前，執起台上面嗰把平時用嚟搣獸皮嘅利絲刀，喺自己手掌心起勁一劃，鮮血頓時湧出嚟。沈素文一驚卻見霍鐵成將嗰隻滴緊血嘅手掌伸到佢面前，一字一隻字，聲如洪鐘。我霍鐵成冇讀過幾多書，只係知軍中冇戲言。今日我以血為誓，只要我霍鐵成仲有一口氣喺度，呢個黑客子領上面嘅風雪，呢個世俗嘅刀槍就休想傷你母女三人一分一毫。由今日起，你沈素文就係我霍鐵成明媒正娶嘅老婆，呢兩個細路女就係我霍鐵成嘅親生兒女。望着男人掌心嗰啲實熱嘅鮮血，沈素文只覺得呢，咁多日嚟吊喺頭頂把刀終於落咗地。佢面頭咁伸出右手，用嗰隻同樣受盡折磨嘅手掌，同佢嗰隻粗粗溫熱沾滿鮮血嘅手死死咁握咗喺一齊，一諾千金，永不反悔。佢輕聲細語咁講，窗外原本發狂一樣嘅暴風雪喺呢一刻好似慢慢細咗落去，而呢間簡陋嘅木屋入面，一個江南棄婦同一個北方粗漢嘅命運之輪，伴隨住呢一聲風雪入面嘅誓言，徹底偏離咗原本嘅軌道，力隆隆咁轉動。風雪就停，晨光微熹，沈素文喺熱辣辣嘅火炕上醒返，發現兩個女瞓得正香，凍瘡一早被敷上咗帶有薄荷清香嘅藥膏，面色好睇咗好多。尋晚嗰個高大刀疤漢子霍鐵成已經唔見咗人影，但舊棉被入面嗰陣乾燥嘅稻草香卻令人無比安心。沈素文輕手輕腳咁落炕，行到清冷嘅灶台前，米缸入面得返半缸黃米同乾枯嘅白菜，仲有幾吊風乾到好似舊石頭咁嘅野豬肉。佢純熟咁生火灼肉剁菜，唔使一陣，黏稠誘人嘅白菜肉絲粥喺大鍋入面咕嘟咕嘟咁冒住熱氣，門被推開，霍鐵成提住兩隻肥兔，孭住乾柴，成身霜雪咁行咗進嚟，睇住冚住圍裙盛住粥微笑嘅溫婉女人。佢成個人愣咗喺門口，獨居荒山10年。佢從來未見過自己屋頂冒出過飯香。鐵成哥趁熱飲啖熱粥入面，
加咗葛根同 condom，專治你體內嘅寒濕同腿傷。沈素文溫柔咁講，霍鐵成呼嚟呼嚟咁飲落去，成身暖流激到。呢個時候，大女阿桑揉住眼醒嚟，睇住呢個高大但好溫和嘅刀疤叔叔，有啲怯生生咁嗌咗聲。爹霍鐵成成身一震，漸戒到手足無措，連忙由懷入面摸出2個糖，火燒塞俾細路。沈素文喺一旁紅咗眼眶。喺呢個極寒嘅荒山，佢哋母女終於有咗依靠。半個月入面，沈素文展露咗驚人嘅自家本事。木屋被執到一塵不染，舊衫洗淨芬香。霍鐵成每餐食住調理舊疾嘅藥膳，一到冬天就劇痛難忍嘅右腳，竟然一次都冇發作過。行路都利落咗你呢手，魏明醫都比唔上霍鐵成，讚嘆。沈素文一邊溫柔咁幫佢熱敷，一邊解釋茶藥同源。沈家茶桑秘術後半部本來就係藥膳養生鐵成歌，等雪融咗，我想去你提過嗰片寸草不生嘅後山亂石坡睇睇。開春融雪，霍鐵成帶佢上山，嗰度係一片寸草不生嘅暗紅色荒坡，村裏人當呢度係州州之地。沈素文抓起一揸紅土嚟咗嚟，卻狂喜道：呢個係罕見嘅赤沙鐵陽，地熱充足。如果可以喺度種下我帶出嚟嘅雪頂寒茶早茶種鐵陽滋養，可以炒出天底下獨一無二帶有鐵骨幽香嘅奇茶。好，老子就算用手刨都同你刨平。呢座荒山接落嚟嘅日子，霍鐵成揮難一身蠻力劈山開荒，開墾出10幾斤整整齊齊嘅茶芒。沈素文就帶住2個女喺山下精心育苗，春雨落落，一株株翠綠嘅茶苗喺紅陽入面迎風舒展，死寂嘅荒山泛起咗勃勃生機。茶園起好，但距離採茶仲要1年。霍家嘅積蓄已經所剩無幾。沈素文唔想霍鐵成去深山搏命打字，神秘一笑帶佢入到廚房，打開咗角落頭個大瓦罐，或那間玉香老香同草藥獨特嘅醇香撲鼻而來。呢個係8珍藥膳醬，可以開胃驅寒，關愛小新鮮蔬菜，百姓最缺呢樣。聽日你帶去鎮上唔賣，淨係送俾人品嚟。第2日，霍鐵成帶住醬去到青石鎮，唔使半個時辰，極度鮮美嘅肉醬就被搶購一空，一小包竟然賣到50文高價。霍鐵成帶住沉甸甸嘅3兩銀子做夢，咁回到家，興奮到將沈素文成個人抱起轉圈。霍家嘅日子一天天紅火，起咗新屋，買咗耕牛，卻亦都紅咗村裏無賴嘅眼。呢日清晨，村長大仔吳大強帶住一伙攞住棍嘅村民不懷好意，咁塞喺門口。霍鐵成咪咁橫啦！江南陸家放咗話，你家呢個婆娘係個偷嘢嘅棄婦，邊個可以將佢同偷走嘅陸家秘寶送翻去賞銀100兩？吳大強貪婪咁盯着沈素文，為咗個生唔出仔嘅破鞋，得罪陸老爺唔划算。霍鐵成只關節捏到啪啪聲響，成身殺氣暴起。沈素文睇住不懷好意嘅村民，眼神亦都鐵底凍咗落去。江南陸家嗰班惡鬼終於追到嚟，吳大強嘅聲仲喺風雪初融嘅泥地上回蕩，帶住令人作嘔嘅黐線同淡藍。然而
佢最後一個字音甚至仲未嚟得及落地，眼前就颳起咗一陣帶住濃烈血腥味嘅狂風。砰！一聲沉悶嘅肉體撞擊聲一下子炸響，邊個都冇睇清霍鐵成係點出手嘅。只見佢嗰個寬厚到好似隻熊咁嘅身裙瞬間暴起，蒲扇一樣嘅大掌好似鐵咁死死扣住咗吳大強個頸，單手將呢個大漢成個人活生生提離咗地面，你放吳大強兩條腿喺半空中瘋狂亂踎，一塊面瞬間啤到成塊豬肝色，兩隻手死死睺住霍鐵成嘅手腕，卻好似暴虎冚樹。大強吳哥圍喺籬笆外嘅10幾個村民頓時慌咗神，一個個舉住棍棒，卻面面相懵，冇一個敢真正行前。霍鐵成個雙星紅到好似野獸咁嘅眼珠，散發住當年喺北疆死人堆入面爬出嚟嘅滔天殺氣，壓到所有人對腳直打冷黃。大強，你個口塞咗牛屎，老子今日就幫你洗洗。霍鐵成嘅聲低沉到好似寒冬入面滾動嘅悶雷，佢猛地一甩手，將200零斤嘅吳大強好似死狗咁重重砸喺泥水入面，隨後行前一步，一腳狠狠踩喺吳大強個心口上，咔嚓一聲，嗰係肋骨頂唔順嘅脆響啊！吳大強發出殺豬咁嘅慘叫，老子嘅女人都係你呢種雜碎可以照條條舌嘅。霍鐵成居高臨下咁俯視住佢眼中條刀疤，喺日光下顯得格外英地。翻去轉告你嗰個做村長嘅老侯，黑瞎子嶺後山嘅地冤崖起咗朱砂大印，係老子用軍功章換翻嚟嘅私產，邊個敢動一草一木？老子半夜就去刨咗佢家嘅祖墳。仲有霍鐵成腳下微微用力踩到吳大強口吐白沫，陸家俾嗰100兩都得有條命花先得。再俾老子聽件戲符破鞋呢4個字，老子送你哋全家去見閻王滾。佢猛地一踢，將吳大強好似滾地葫蘆咁踢出咗籬笆院。嗰一伙村民平日裏都係蝦軟怕硬，邊度見過呢種喐不喐就要人命嘅真魔王，頓時嚇到魂飛魄散。抬起哀嚎不停嘅吳大強連滾帶爬咁消失喺山路盡頭風，重新歸於寂靜。霍鐵成企喺泥地裏粗重咁喘住氣，身上嘅殺氣慢慢散去。佢定過身，有些小仙界咁睇住企喺門口嘅沈素文。佢驚自己頭先嗰副野獸一樣嘅樣會嚇親呢個溫婉嘅南方女人。然而沈素文冇避開，亦都冇驚，佢只係靜靜咁行落台階，遞過嚟一條乾淨嘅濕毛巾，眼神裏冇驚恐得翻濃到化唔開嘅溫柔同硬氣。鐵成哥擦擦手，沈素文睇住嗰雙因為用力而微微亂抖嘅粗掌，眼眶微熱。喺江南陸家嗰20年，無論奶奶同前夫點樣辱罵作踐佢，陸家上下得翻冷眼旁觀同跟風，從來未有一個人曾咁樣企喺佢身前，用條命護住佢。對唔住老婆，下手重咗，冇嚇親細路呀嘛。霍鐵成有些小局促，咁喺褲腿上擦咗擦手，悶聲問：阿桑同阿侯喺屋入面，我冇等佢哋出嚟。沈素文握住佢溫熱嘅大手，目光堅定。鐵成哥，你做得很對，呢班貪得無厭嘅歌郎，你退一步，佢哋就會咬斷你條頸。
佢定頭望向村口嘅方向，悠悠一掂只係陸家。既然將消息散到嚟呢度，恐怕派嚟嘅爪牙已經喺路上面。沈素文估得冇錯。3日後嘅清晨，幾架套住青油車圍同呢個窮鄉僻壤格格不入嘅馬車，喺10幾個着住勁裝嘅護院簇擁下，浩浩蕩蕩咁駛進咗青石鎮。馬車上落嚟一個管家樣、面色陰霧嘅男人，以及一個打扮到花枝招展卻成面刻薄嘅生鬼婦人。呢個婦人正係陸懷德新娶嘅平妻柳如煙。呢個北方鬼地方真係凍死人。柳如煙用手帕遮住口鼻，嫌棄咁睇住青石鎮泥掹嘅條街，擰頭對嗰個管家講：陸福，可打聽清楚未？嗰個尊婦真係匿咗喺黑薩子嶺。回夫人，吳村長家傳信過嚟，千真萬確。沈素文嗰個病人唔單止冇死，仲帶住嗰2個蒲錢貨嫁咗俾山裏面嘅一個殘廢光棍。聽聞佢哋仲喺呢座山上錦鼓出咗啲咩雪頂寒茶，最近仲喺鎮上賣一種秘製肉醬，賺咗唔少銀兩。管家陸福躬身答道：哼，果然係個不安分嘅下胚子。柳如煙咬牙切齒，眼中閃過一絲忌恨陸家。而家因為冇茶桑秘術嘅後半部，炒出嚟嘅春茶被御茶房退咗翻嚟。老爺正喺度發火，只要攞到嗰個鐵盒，再將呢個戰斧同嗰2個小賤人神不知鬼不覺，咁搞掂，陸家喺江南嘅地位就穩如泰山夫人放心。小的已經打點好呢個縣嘅縣太爺，一個窮光棍同一個棄婦，喺呢個天高皇帝遠嘅地方，還唔係任由我哋搓圓及扁？陸福冷笑，半個時辰後，一紙印住冤牙大印嘅傳票送去到黑客子嶺，霍家告沈氏素文獨取陸家秘寶，私逃關外，強佔民產嚟送傳票嘅衙役神色總章。睇住霍鐵成張刀巴臉，雖然有啲怯，但諗到身後有冤太爺同江南大富相撐腰，仲係硬住頭皮嗌道：霍鐵成，你包庇朝廷要犯色相嘅，快啲叫沈氏同我哋去一趟冤衙，否則大刑伺候。沈素文由屋裏行出嚟，面色平靜如水。佢睇住張傳票，心裏冷笑：陸懷德啊，陸懷德，你終究仲係露出咗最醜惡嘅面目。為了嗰部秘籍，竟然不惜勾結官府，老屈親生骨肉素文。唔好驚，霍鐵成按住佢膊頭，眼中閃過一絲冰冷嘅嘲弄。既然佢哋想玩官府呢套老子，就陪佢哋去冤衙行一趟。我倒要睇睇呢個大梁朝嘅律法係咪真係變咗江南商人嘅家法。青石冤衙堂上冤令高坐，手楞驚堂木，一臉威嚴堂下。柳如煙坐喺冤令特意恩賜嘅太師椅上，手捧熱茶，居高臨下咁睇住剛入到大堂嘅霍鐵成同沈素文堂下文婦沈氏。你盜達陸家傳秘寶，查桑秘術，又拐帶陸家指示司徒，你可知罪？冤令猛地一拍驚堂木，厲聲喝道。沈素文脊骨挺到不直，不跪不拜，聲音清亮如鐘。文婦沈素文叩見大人，大人此言差矣。第一，嗰部查桑秘術乃係我沈家祖傳文婦手中揸住先父沈神醫嘅親筆遺朗，上面白紙黑字寫明，
卑直乃係民婦嘅個人陪嫁，何來道德一說？第二，民婦已被陸懷德以一紙休書趕出家門，兩個女係陸家白紙黑字唔要嘅蒲錢貨，民婦帶住親生骨肉求生，何來拐帶？至於強佔民產，更加係無稽之談，大膽刁婦，仲敢焗嘴。柳如煙尖叫咁企起身，指住沈素問個被鬧道果：封休書不過係陸家嘅一時氣話，陸家嘅種點容得你隨便帶走？色上嘅交出鐵盒，否則今日等你想生不得，想死不能，冤令面色一沉，亦都準備順水推舟，喝令衙役上刑。就喺呢個時候，一直沉默唔出聲嘅霍鐵成忽然冷笑咗一聲，嗰下笑聲喺肅靜嘅公堂上顯得極之突兀，震到大堂兩邊嘅衙役耳膜生痛。你呢個刁民笑咩？公堂之上豈容你放肆？冤令怒道：老子笑大人分容笑。呢個公堂變咗藏污納垢嘅地方。霍鐵成行前一步，喺所有人震驚嘅目光中，慢慢由懷裏摸出咗一件用紅耳布嚴密包住嘅嘢。佢將件紅嘢一層層揭開，露出嚟入面一塊泛住暗金色雜、刻住袁虎圖騰嘅圓鐵牌。嗰塊鐵牌一出，原本仲一臉威嚴嘅縣令面色瞬間慘白，成個人騰地一下由凳上企咗起身，兩條腿止唔住咁開始打冷拳。袁府軍公牌縣令都係官場混咗多年嘅人，點會唔認得呢塊牌？大梁朝鐵律，凡喺北疆戰場立下特等功，願得天子御旨袁府牌嘅退役將士，見冤官不跪，享有免死一次之特權，且其家屬及私產受朝廷庇護。任何地方官府無權擅自羈押審判，必須上報兵部同督察院本將霍鐵成，原北疆袁府軍斥候營百戶霍鐵成嘅聲。洪亮如鐘喺大堂入面嗡嗡作響。大人沈素問，乃係本將明媒正娶，入咗軍籍戶冊嘅將軍夫人大梁律例凡動軍屬者等同謀反。你今日如果敢動我夫人一條頭髮老子手裏嘅袁府牌，隨時可以上達天聽，摘咗你頭上頂烏紗帽，抄咗你狗族。呢一番話字字如刀，劈到冤令魂飛魄散。誤會，霍君爺，呢個都係誤會啊！冤令連滾帶爬咁由案幾後走咗落嚟，抹住冷汗連連作揖。下官唔知係袁府軍功臣喺度，有失遠迎，有失遠迎啊！一旁嘅柳如煙同管家陸福成個人都傻咗，佢哋點都估唔到一個北方嘅窮光棍身上竟然藏住咁通天嘅身份。誤會就喺公堂內一片死寂之時，縣衙外忽然傳嚟一陣急促而整齊嘅馬蹄聲，緊接住一聲高亢嘅通報聲穿透咗大堂。北疆總督平北將軍段大樹劫到聽到呢個名，縣令對腳一軟，直接接坐咗喺地上。而霍鐵成就係雙眼微亮，嘴角勾起一抹笑意。大堂門外，一個身披黑色大氅、腰鏈寶刀、威風凜凜嘅中年將軍，喺幾十個鐵甲親兵嘅簇擁下，龍行虎步咁行咗進嚟，正係大梁朝北方嘅定海神針段自海大將軍大樹。冤令連滾帶爬咁過號磕頭，段濟海睇都冇睇佢一眼，徑直行到霍鐵成面前，睇住嗰張熟悉嘅刀疤臉，哈哈大笑。
一嘢將佢抱住，重重拍咗拍佢膊頭鐵繩。你呢個衰仔退役咗就你喺山裏面娶老婆，連本帥嘅大喜酒都敢唔請？要唔係本庶路過青石鎮，聽聞有人想搓圓及扁我元府軍嘅功臣，都唔知你喺度受咗委屈大樹。鐵繩粗人一個，只想過幾天安樂日子。霍鐵繩笑道，隨後拉過一旁嘅沈素文，呢個係內人素文。沈素文盈盈一拜，素文見過大樹。段濟海睇住沈素文，眼中閃過一絲讚賞。好弟妹，聽聞弟妹最近做嘅八珍藥膳醬，名震青石鎮，本庶喺軍中嚟過，嗰陣味簡直係天下一絕。我軍中將士冬天防寒，全靠弟妹嘅藥方。佢定過頭，凌厲嘅目光瞬間落喺咗一旁，震到好似毒糠咁嘅柳如煙同陸福身上，就係你哋呢兩個江南嚟嘅相持，仗住有幾兩臭銀子，屈我弟妹係族，仲想搶奪軍屬產物，大恕空命，小婦人知錯啦，小婦人再都唔敢啦。柳如煙呢個時候邊度仲有半點頭先嘅終章，成個人跪喺地上，震到好似毒糠咁，連連磕頭。陸懷德真係好大膽，段志海冷哼一聲聲浪，震到屋頂都好似要掀起離人，將呢個口出狂言嘅刁婦同埋呢個勾結相處、添行枉法嘅怨靈一邊同我拿下。至於嗰個咩江南陸家，本庶會親自寫封信俾兵部同江南總督驗查佢哋有冇勾結外敵。漏稅中飽私囊嘅嫌疑係鐵甲親兵一擁而上，好似拖死狗咁，將哭天喊地嘅柳如煙、陸福同埋成灘泥咁嘅怨靈夾硬拖咗落去大堂之上。陽光穿透陰霾丹，喺霍鐵繩同沈素文並肩而立嘅身影上，沈素文望住身邊呢個頂天立地嘅漢子，只覺得眼前嘅世界從來未試過咁寬廣。嗰啲以前壓到佢唞唔過氣嘅陰霾，喺絕對嘅力量同正義面前，不過係隨風飄散嘅煙塵。而屬於佢哋夫妻二人嘅錦龍門路先啱啱開始。段大樹嘅雷霆之怒就好似一陣狂風，唔單止徹底掃乾淨青石縣公堂上嘅烏煙瘴氣，更加喺短短幾個月之內，將嗰個遠在江南作惡多端嘅陸家連根拔起。有咗北疆總督親自過問，江南總督同兵部邊度敢有半點怠慢？順藤摸瓜之下，唔單止查出陸家多年嚟逃稅漏稅、強佔民產嘅大把惡行，仲翻埋當初陸懷德伙同買辦，企圖喺北上路途加害沈素文母女嘅證據。陸懷德做夢都估唔到，佢苦心積累求翻嚟嘅告天富貴，最終竟然變咗送佢上斷頭台嘅催命符。陸家產業全部充公，嗰個以前不可一世嘅江南茶商，終歸喺監牢裏面悔恨痛哭，吞返自己親手種落嘅惡果。而黑瞎子嶺上卻係一派截然不同嘅和應同喜氣。過咗呢一關，霍鐵繩元府軍功臣嘅身份傳遍咗十里八鄉。以前喺私底下趙條調舌鬧佢係殺星嘅村民，而家見到霍家嘅人，無一唔恭恭敬敬咁迎上嚟，成面堆笑，咁嗌一聲霍將軍同霍夫人。吳大強一家更加係嚇到冇咗半條命，連夜執包袱搬走咗。
再都唔敢喺霍鐵城面前露面。春去秋來，2年寒暑話咁快就過喺沈素文嘅精心打理下。後山嗰片原本荒涼死寂嘅赤沙鐵洋，而家已經係一望無際，鬱鬱中中嘅翠綠茶海。雪頂寒茶終於迎嚟咗第一次大豐收新茶採摘嗰一日，大半個黑客子嶺嘅村民都嚟幫手。沈素文企喺茶盟之間，睇住嗰啲喺陽光下閃蒙住溫潤光澤嘅翠綠茶芽，指尖輕輕一摸，只覺得2年嘅汗水同辛苦喺呢一刻都化作咗沉甸甸嘅滿足。佢親自生火搭建灶台，用沈家祖傳嘅古法手藝，喺院子裏面架起咗一口大鐵鍋，親手炒製呢第一批寒茶。霍鐵城就似個忠心嘅守護者，寸步不離咁守喺灶台邊，用把大蒲扇輕輕幫手看火。佢快帶住刀疤嘅面上，而家少咗幾分以往嘅暴戾同冷酷，多咗幾分被歲月同溫情浸潤出嚟嘅沉穩同溫柔。隨住沈素文雙手喺鐵屋入面不斷翻飛，一片片翠綠嘅茶篦喺熱力下慢慢收縮變乾，帶上一層獨特嘅暗鐵色澤，那間一股冷冽清幽直透心脾嘅奇特茶香，好似春風過境咁，一下子飆滿咗成個霍家小院，甚至順住山峰飆到去半山腰嗰陣，茶香入面既有江南茶芽嘅溫軟，又帶住北方鐵陽嗰股不屈不拿、傲骨凜凜嘅鐵骨幽香好茶。趕嚟冒熱鬧嘅段大帥啱啱行入進院，聞到呢股茶香就忍唔住大聲讚嘆。呢一年雪頂寒茶由段大帥親自呈獻御前，當朝天子飲完大悅讚佢傲骨靈霜，茶中君子即刻御筆親批，將霍家嘅雪頂寒茶定為大梁朝每年必供嘅御用貢茶，仲支咗塊匾額錦缮茶莊，霍家鐵底變咗10里八鄉名震一方嘅豪門顯貴。然而就算做咗皇商，起咗清冼綠雅、霸地百行嘅宏偉莊園，霍鐵城同沈素文嘅脾性卻一點都冇變。佢哋依然住喺半山腰嗰間擴建後嘅木屋側邊，過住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嘅恬靜日子。大女阿桑而家已經係12歲嘅大姑娘，生得如髮水靈溫軟。佢唔單止繼承咗阿媽沈素文喺茶桑上嘅極高天賦，將莊園裏面嘅茶工管理到井井有條，更加寫得一手好字，變咗莊園裏面人人信服嘅小當家細女。阿屋9歲，活好動，成日好似隻跟屁蟲咁纏住霍鐵城，纏住爹爹教佢騎馬射箭。霍鐵城對呢兩個完全冇血緣關係嘅女真係蝕到入骨。只要阿叔一撒溜，呢個喺戰場上殺人無數嘅粗魯漢子就會樂呵呵咁將個女孭喺膊頭上，喺莊園裏面周圍跑玩賭獵。兩姊妹一早已經改姓霍喺佢哋心裏。嗰個遠在江南面目模糊嘅親生老劉，不過係生命裏面嘅一場噩夢，而眼前呢個成面刀疤，卻用寬厚膊頭為佢哋頂起一片晴天嘅霍鐵城，先係佢哋生生世世嘅親生阿爸，更令全村人賀稱奇。羨慕到流口水嘅係沈素文個肚。喺陸家20年被鬧係生唔出仔嘅老絕後，但嚟到霍家，喺沈素文自己用藥膳精心調理，
同埋霍鐵城，無微不至嘅呵護下，沈素敏喺39歲嗰年，竟然平安生落咗一對龍鳳胎 BB 出世嗰一日。成個黑瞎子嶺紅霞滿天，霍鐵城抱住嗰兩個紅嘟嘟、軟熟熟嘅蘇蝦仔，企喺產房門口。一個喺戰場上流血不流淚嘅8尺男兒，竟然當住接生婆嘅面，喊到好似個細路咁。那些以前針對沈素敏冇仔生嘅污名，喺呢對龍鳳胎響亮嘅喊聲入面，鐵底煙消雲散。又係除夕夜，黑瞎子嶺再次落起漫天大雪。但呢一次風雪再都冇辦法帶嚟一絲寒冷。莊園嘅大廳裏面，地暖燒到熱辣辣，銅盤裏面嘅炭火噼噼啪啪咁，響一張大圓桌側邊擺滿咗豐富嘅年夜飯，八珍藥膳醬嘅醇香，清蒸山珍嘅鮮美，如支寒茶嘅幽香，喺空氣中交出一幅最溫暖嘅人間煙火圖。爹娘同你哋拜年啦！阿桑拖住阿豪，兩個女着住大紅色嘅錦帽新衫，規規矩矩咁跪低向霍鐵城同沈素敏叩頭拜年。喺佢哋身後，奶媽正抱住1歲大、生得虎頭虎腦嘅龍鳳胎細佬妹，兩個蘇蝦仔都跟住咿呀咿呀咁揮動隻小手，逗到全家人哈哈大笑。霍鐵城笑呵呵咁俾咗封厚厚嘅壓歲錢，班細路隨後定轉頭望向身旁嘅沈素敏，四目相對。沈素敏眼角雖然有細紋，卻裝滿咗歲月靜好嘅溫柔。佢伸出嗰隻而家被嬌養到溫潤如玉嘅右手，輕輕覆喺霍鐵城寬厚嘅手背上。2年前，同樣係喺一個咁樣嘅風雪夜，佢哋以血為誓，喺絕境中苦苦求生。2年後，佢哋唔單止活咗落嚟，更加將呢片荒涼嘅北方冰原變做一生一世嘅錦送龍門。素敏，霍鐵城反手將佢隻手死死扣喺掌心，聲音低沉，卻帶住重如千金嘅心情。呢輩子娶到你，係我霍鐵城喺死人堆裏爬咗10年求翻嚟最大嘅福氣。沈素敏微微依偎入佢寬厚嘅懷抱裏面，望住滿堂兒孫嘅歡聲笑語，望住窗外慢慢散去嘅風雪，溫柔低喃：鐵城哥，遇到你都係我沈素敏。呢一生最靚嘅春風窗外，風雪漸消，而霍家莊園嘅燈火喺呢個北方嘅極寒之夜裏，長明不息，溫暖如春。